Ho ho ho！ 快又到聖誕節咯，sorry， 唔好意思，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喂，咁啊，即係聖誕節又就嚟到啦，咁唔知你咧有冇喺腦入邊咧諗下啊？呢個聖誕節煮咩食好咧？因為咧，事緣你而家咧諗得嚟咧都差唔多噶啦，因為咧你要 practice， 你要練習下噶嘛。如果唔係咧，點樣去宴客親朋咧？係咪？於是乎咧，我而家咧就會開始咧教下大家咧，就煮下啲聖誕食品噶啦。好，首先咧我就煮一個咧香港人咧都好中意做嘅嘢，不過咧就係一個西方版嘅。做乜嘢咧？就係打邊爐。我哋做呢個西方打邊爐。我哋做乜嘢咧？做呢一個瑞士芝士火鍋。其實咧喺屋企食呢一個瑞士芝士火鍋咧係好 easy 好簡單嘅啫。有幾簡單，即刻 show 俾你睇嘅。嗱，其實芝士火鍋咧同我哋中國人嘅打邊爐咧係差唔多嘅，唯一嘅分別咧就係中國人打邊爐咧就揾啲生嘢咧擺落去咧就煮熟佢啊。瑞士芝士火鍋咧就唔會整熟啲嘢嘅，不過我就發現咧，其實咧你將呢啲蔬菜咧略為炒下，甚至乎焗下咧，再去做呢一個芝士火鍋咧係更加好味㗎。於是乎咧，我哋今次咧就會將嗰啲蔬菜焗一焗去做我哋嘅芝士火鍋嘅。好。嗱，望下呢一度咯喎，呢一度咧基本上咧就係好傳統嘅芝士火鍋配料啦。咁啊有呢一個西蘭花啦，有呢一個椰菜花啦，咁跟住咧就有呢一個麵包啦。我今次咧就係用咗 sourdough 嘅，即係酸種麵包。咁一陣咧就會將佢切粒啦，跟住咧就會有呢一個 Brussels sprouts 啦，仲有咧就係提子喎。咁啊提子飲落去嘅芝士度咧。你估唔到係咁好味㗎嚇 ，OK， 當然就有呢一個牛肉啦嚇，嗱咁呢一個咧就係好經典嘅芝士火鍋嘅配料啦。咁我咧就想加多個咧粟米仔啦，同埋咧番茄啦，同埋咧我冇手拎嘅，等等矮瓜嘅。非常之豐富嘅一個火鍋材料已經係擺晒喺你眼前啦，仲係非常之顏色豐富添。好啦，喂，咁咧我哋要開始做咯噃，我哋拎走呢啲蔬菜先。嗱，其實好簡單嘅啫。首先咧，我哋處理下呢一個 Brussels sprouts 先啊。Brussels sprouts 咧，其實咧就好多人都唔中意食嘅，但係咧佢係非常之健康嘅。咁我哋要處理嘅情況就係點樣咧？我哋要切咗個頭先啦，跟住咧你要搣咗咧外面嗰層衣落去，外面嗰層咧就係最污糟嘅。咁你切咗個頭之後咧，佢就好方便噶啦。嗱，你會見到有啲黑色嘅嘢喎。咁如果你唔中意，我哋片咗佢先啦，因為咁樣係靚啲。不過如果你即係片咗呢個又少啲肉食咯，呢個洗得甩嘅。OK， 好，咁我哋放喺度啦，整咗嗰啲，咁啊繼續咯喎。好，咁啊搞掂啦，切好晒啦。但係咧幾中意食 Brussels sprouts 嘅人咧，都好難咧成個咁樣趴落去嘅。於是乎咧，我哋將佢切一半啦嚇，咁啊即係點落個芝士度咧都冇咁辛苦噶。好，開嚟就係咁樣噶啦，入邊好似一個迷你椰菜咁啊，好 cute 啊呢個。跟住咧，你就將佢放落個兜度。然後咧就加少少白醋啦，然後揾啲水咧浸住佢。咁啊白醋有咩作用咧？白醋咧就係其實咧將嗰啲譬如話入邊如果有啲菜蟲嘅話咧，就逼咗佢出嚟，咁樣咧就會令到嗰個Brussels sprouts 咧乾淨好多啦。OK， 好啦，跟住咧我哋又處理嗰個矮瓜啦噃。咁都係用呢一個滾刀嘅方式切啦。咁嗱，我哋咧因為咧要放入焗爐咧就焗一陣，咁啊縮水咧我哋就唔使切到咁細嚿。搞掂，跟住要處理咧就係啲粟米仔啦。咁啊粟米仔咧咁就我哋可以將佢就咁 cut 一半啦，打斜咁 cut 啦。嗱，粟米仔咧就唔係一個經典嘅瑞士火鍋配料嚟㗎吓。咁因為瑞士火鍋咧其實咧喺呢一個北歐嗰邊咧就風行啲。咁啊你話呢啲粟米仔嗰陣時有冇咧？咁就我諗冇㗎啦，係純粹個人喜好。跟住要處理嗰個咧就芝士火鍋咧入邊一定要有嘅就係麵包啦。今次咧我哋就揀咗呢一個酸種麵包 sourdough bread。OK， 我哋咧就將佢切成一個四方形嘅形狀就 OK 噶啦。
嗱，切麵包咧，用麵包刀就最好噶啦。你用嗰啲咁樣嘅菜刀切咧，你會將個麵包咧呃落去嘅，咁所以咧有鋸齒切麵包就最好啦。材料嘅 size 你切嗰陣時咧都要留意啦，就係 bite size 嘅 ，OK，bite size 嘅，即係你要度一度個嘴啦，啱唔啱咧？啊，我 OK 嘅 ，OK， 唔好真係放落口啊！而家好切到晒。好啦，咁啊至於提子同埋番茄咧，使唔使煮、使唔使切咧？係絕對唔使㗎。佢哋咧就可以一粒過咁樣咧點落個芝士食都得㗎啦。好啦，切好晒啲蔬菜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將佢哋放入焗爐度咯噃。首先咧，你要將嗰個焗爐咧預熱到攝氏200度先。跟住咧，你就預備一個焗盤啦，上面咧就係鋪咗一啲牛油紙喺度㗎。咁咧，避免啲牛油紙甩嘅話，我哋點做啊？我哋可以點啲油喺度先，少少得噶啦。咁然後咧，將個牛油紙咧鋪翻上去，咁佢咧就好似有少少好似膠水咁樣咧 stick 住咗佢咧，佢就會好乖，唔會喐噶啦。咁而家我哋要做嘅嘢就係乜嘢咧？就要放嗰啲蔬菜上去咯噃。放之前都要放少少油嘅。好，我哋放呢個椰菜花啦。好，西蘭花，跌咗啦。放喺度啦，好，然後咧我哋就做呢一個 Brussels sprouts。Brussels sprouts 咧有少少放唔同喎，因為咧我哋想佢呢個面咧煮少少嘅，咁我哋就要咁樣放得好啲啦。然後咧就放啲粟米仔啦，跟住放埋啲矮瓜，好壯觀啊 ！OK， 好啦，咁跟住咧你要做啲乜嘢咧？我咧就會中意放少少鹽嘅。因為咧，其實都真係冇乜味嘅喎。跟住咧，放啲咁多黑椒，再少少橄欖油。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放入焗爐嘅咯喎。記住咧，焗呢一個5至到8分鐘咧就好攞出嚟啦。因為咧太熟嘅蔬菜咧，你放落個芝士火嗰度咧，佢一吉咧就會散㗎啦。咁於是乎咧，我哋大概即係焗5至到8分鐘咧，咁就夠晒數㗎啦。千祈唔好焗熟透喎。OK， 放入去先。好啦，仲有一個材料咧，我哋要預備下嘅，就係咧呢一個牛肉粒啦。咁啊，其實咧用呢一個芝士配呢一個牛肉粒咧，係非常之好味㗎。咁啲牛肉粒喺邊度買咧？我咧就喺街市度叫佢將嗰個肥牛咧切厚啲，就係咁樣啦。嗱，我哋咧而家要做啲咩咧？我哋要輕輕咧將嗰個牛肉粒嗰個面咧煎啡佢咧就得㗎啦嚇。OK， 我哋唔需要煎得太過熟嘅。咁當然，如果你中意食嗰啲well done 嘅全熟牛肉嗰啲朋友咧，你就可以煮熟佢嘅。咁係啦，都係麻麻地我覺得。Anyway， 好，我哋即刻開始啦。嗱，嗰個鑊仔咧，我哋已經係整熱咗啦。我哋咧就落少少油啦。好，跟住咧就將佢放落去咯噃。咁喺呢個時候咧，你都可以預備定咧一個可以放上台 serve 嘅一個碗啦嚇。咁啊，記住咧，我哋放咗個牛落去之後咧，千祈唔好喐佢住，等佢咧自己煎一煎先。好，我咧就夠噶啦。呢個咧，因為佢攞咗出去擺個碗之後咧，佢入邊嘅 internal temperature 咧，仲會將佢個牛肉再煮落去。咁於是乎咧，我覺得咧呢個已經係夠噶啦嚇。呢個時候咧，我哋可以將佢咧放入去你想 serve 嗰個碗嗰度啦。煮好嗰個牛肉粒咧，就啱啱好啦，嗰啲蔬菜就焗好啦。即刻攞出嚟睇下先。嗱，呢個顏色咧，我就覺得啱啱好啦。蔬菜都搞掂埋啦噃，而家咧我哋就整呢一個芝士啦。好啦，芝士火鍋嘅靈魂啊，梗係芝士啦。咁我其實咧呢一個傳統嘅瑞士芝士火鍋咧，係有2隻芝士嘅，介紹俾大家識下先啦嚇。咁啊，包括呢個 Emmental 啦 ，Emmental 芝士啦。咁呢隻芝士咧，個味道咧就唔係好搶嘅啫，咁啊帶少少鹹啦。咁呢一個咧就好啱做呢一個芝士火鍋嘅。好啦，另外一個咧就係 Gruyere cheese。Gruyere cheese 咧嗰個熔點非常之低啦，咁亦都係偏甜嘅一個芝士啦。咁於是乎咧，做芝士火鍋又非常之好嘅噃。好啦，咁啊我咧就中意加多少少呢個 flavour， 我就要加翻一啲法國芝士落去。冇錯啦，我就要加呢一個
Comté 呢一個就係 Comté 芝士。Comté 芝士咧，佢嗰個鹹味咧就更加重啲，芝士味就係濃啲嘅。於是乎咧，我哋今日咧就係用咗呢3隻芝士咧，係去做呢一個芝士火鍋嘅。好啦，我哋要做嘅嘢係做乜嘢咧？梗係要刨芝士啦。我見到呢一個唔使刨先至買咋。好啦，刨芝士啦，喂，用呢個刨啦，都可以好快嘅啫。好，刨完。好，跟住咧，我哋就要將呢一個 Emmental 嘅芝士咧都倒埋落去。好啦，將個芝士咧放埋一熱角啦。跟住咧，我哋要揾一粒蒜頭，搣咗皮啦，切開佢一半，揾一個咧鑄鐵鍋啦嚇，最好係鑄鐵鍋啦，亦都咧係用嚟做呢一個芝士火鍋上菜嘅一個鍋啦嚇。做啲乜嘢咧？我哋咧就要將呢一個蒜頭咧喺呢個鍋入邊咧係咁捽啦。咁捽咧一啲蒜頭味上去嘅喎。嗱，其實呢一個咧就係傳統嘅瑞士芝士火鍋嘅做法啦嚇，唔會放成粒蒜頭落去咁搶味㗎，係攞翻嗰個餘韻喺呢一個火鍋度就夠㗎啦。繼續捽啦，成個捽咗佢，捽，兩邊都捽，即係我哋咪 cut 咗另外一半嘅，都捽埋佢 ，OK？ 成個煲嘅入面啊，捽勻佢。OK， 哇！捽完之後咧，又有另外一樣要做咯喎。呢個芝士咧，我哋要放少少粟粉落去嘅，然後咧我哋要撈勻佢啦。撈勻咗之後，可以煮芝士啦。好啦，咁我哋首先咧就開咗個火先啦，然後就會加一啲白酒落去嘅。好啦，我哋用乜嘢嘅白酒咧？我哋就會用一啲咧較為 dry 嘅白酒，例如咧 Sauvignon Blanc 咧，呢啲咁嘅白酒咧就啱啦。點解咧？絕對有原因嘅，因為咧越 dry 嘅白酒咧，佢嗰個酸度咧就會更高嘅。咁嗰個酸度高嘅話咧，就會咧防止到呢一個芝士咧變得係黐埋晒一齊，變咗一絲絲咁樣嘅噃。呢啲係 food science 嚟嘅。嗱，假如你屋企有小朋友嘅話咧，唔想用酒冇問題，你將呢一個雞湯咧就代替咗白酒啦，然後咧就加翻少少檸檬汁，咁樣嘅效果咧係一樣嘅啫。不過咧，我哋煮翻呢一個最經典嘅瑞士芝士火鍋先。好，嗱，而家咧我哋就擺咗啲白酒落去個鍋度啦，咁我哋咧就要將呢個白酒咧煮滾咗佢先嘅。好啦，滾咗咯噃，跟住咧我哋就將呢啲芝士咧逐少放落去，唔好一次過放晒啊嚇！我哋咧慢慢咧要整到佢溶嘅。好啦，溶咗第一浸咧，我哋就可以放第二浸咯。好，繼續。好，最後一浸，攪勻佢啦嚇，嘗試唔好有啲一粒粒喺度。哇，嗱，靚啦呢啲，跟住咧你就可以校起一個好細嘅火嗰度咯，千祈咧就唔好大火，如果唔係咧就會燶噶啦嚇。好啦，跟住咧我哋要加啲豆蔻，新鮮嘅豆蔻。如果你揾唔到新鮮嘅豆蔻咧，去超級市場咧買一啲樽裝嘅粉嘅都 OK 嘅，跟住再加少少鹽，啲咁多得啦，加少少黑胡椒，然後再撈勻佢，哇，正啊，好香啊！嗱，咁咧呢一個芝士火鍋嘅湯底咧就已經搞掂咗噶啦。我建議大家咧用呢一個電磁爐最細嗰個火力咧就興住佢圍埋一齊食，咁就 perfect 啦。OK。哇，好開心喎！嗱，聖誕節咧，你咁樣圍埋一齊，大家咧揾個咁樣嘅叉咧，吉住佢，然後撈嗰啲芝士，係咪好有呢個聖誕氣氛咧？我就覺得係啦，即刻試下先。最正嘅梗係叉嚿麵包吔下啦，係嘛？嗱，咁樣叉住，然後咧轉一轉喺個火度，哇，好開心。好啦，哇，然後趁佢未滴嗰陣時，即刻飛埋佢個嘴度。啲芝士慢慢落去，
好好味。喺呢個聖誕節咧食芝士火鍋咧，即係特別有呢一個氣氛嘅嚇，咁所以咧大家不妨試一試啊嚇，唔係太難嘅啫，不過少少預備材料嘅時間嘅啫。OK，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拜拜。